即係你以前咧，你用過鞋墊嗰陣時，你其他鞋墊都用好多嘅係咪？之前我買咗好多鞋，係又話得胎，又話鞋墊，又話咩足弓鞋啊，咩鬼鞋都痛。係。就佢着高踭，我就即係低踭嘅高踭，我就跌死。你有冇扁平足啊？有好嚴。哦，扁平足辛苦啊！我就依行路痛，痛到我係咩鞋都痛。係。最終就唔着鞋咯。即係咁多年嚟，咩鞋啊，咩功能鞋啊、矯正鞋啊、足弓鞋都唔得，足弓墊都唔得，都係痛。800幾蚊都做唔到嘅。係。咁好啦，咁即係隻腳痛到咧咁樣嘅，咁好啦，撞到呢個太頂天足點樣？你講下，用咗之後。即時行翻都唔痛。即使行翻唔痛。唔痛啊！盡冇咗嗰個腰骨啊！我腰骨抽重嘢咧，冤痛㗎。係。都有嚟。係。嗰時我翻佛堂㗎嘛，咁我花啲送翻去啫。係。串串啊！依家都冇咁串。即係以前咧，你去拎住拎嘢係腰痛係嘛？因為我13條裂骨咗啊，身上。13條裂骨嗰度。係啊。做咗手術嘅。係裂錯啫。練錯係跌親嗰陣時定咩啊？跌親。所以一直痛嘅。做啲抽重嘢就。成日抽痛啊！咁着咗呢啲鞋墊之後，居然腰骨嗰個抽痛咧？食唔到力咯。就冇㗎啦，冇到腰痛啦。係啊。即係個腰係食到力啦。係啊，食到力。即係用到力啊！你睇呢個真係太正啦！即係你話呢一隻鞋墊，你話咁樣幫到人啊？你而家扁平足係咪覺得好舒服咗啊？行路完全冇痛啊！因為個教授講係專門咧對一班扁平足或者足弓內陷嘅人咧，做呢個鞋墊係要調理到佢嘅。呢對鞋本身我就話俾咗人嘅抌㗎啦。嚇！呢對鞋諗住抌㗎啦，俾咗人㗎啦。哦，呢對鞋本來要抌嘅，要俾咗人嘅，好痛。人哋買一對又。我一睇你着住鞋墊點樣，你嘅 size O 唔 OK？即刻咧做翻包視頻先。嗱嚇，着緊呢個鞋墊，即係着到呢隻鞋墊之後，呢個鞋着得翻啦。着翻對鞋。可以鞋用得翻，唔使掉啦。唔使定俾人。即係開張路運。我又輕鬆咗。係啊係啊。哇，盧醫師好勁好勁！嗱，頭先我喺你嗰度咧，就你俾咗個鞋墊我啦。我其實今日咧喺用呢個鞋墊之前咧，我呢個梨狀肌呢個位啊，梨狀肌呢個位好痛㗎。咁咧我要點咧？我搭地鐵我都要隻腳咁樣去鬆個梨狀肌啊，然之後去咁樣去鬆個梨狀肌先得，係咪？但係用咗你個鞋墊之後，冇晒事啊！依家冇晒事啊！哇哇，係咪勁啊？真係冇晒事喎，冇晒事喎，好嘢！好嘢，阿盧醫師，好嘢。好啦，嗱，頭先啦，同大家見到啦，我起手起腳都冇問題啊，已經兩隻腳，俾你睇下嗰種鞋墊擺喺邊個位置，大家望下。我依家係已經用緊嘅啦，用緊咗鞋墊，擺咗落去。嗱，另外一樣嘢，冇味嘅，完全冇味嘅。呢個係抗菌抗汗、防臭，着翻落去。你睇，哇！隻腳你睇下完全，哇！舒服，完全舒服，冇問題依家，幾硬淨。好多謝盧醫師，就係呢個位啊，就係呢個位啊，真係痛到不得了啊！呢啲咧係叫梨狀肌發炎，咁基本上咧到咗我呢個年紀啦，就已經開始啦。我係咩年紀我唔公開俾大家啦，反正你見我依家咁樣嘅尊容就知我都一把年紀嘅啦。咁咧梨狀肌發炎咧，其實咧會直接影響乜嘢咧？就係成條腿直至到去呢個小腿位置嘅，係好痛嘅，係好似俾火燒咁嘅。但係用咗盧醫師嘅呢個鞋墊之後，依家嘅感覺係點咧？我個梨狀肌咧，其實已經係止咗痛啊，已經止咗痛啊，個梨狀肌止咗痛。另外咧，就係當你着咗落去之後咧，好似有一種力量，有一種好熱好暖嘅感覺咧向上衝嘅。嗰個應該係個芯片嘅功能啦。咁啊，令到成個身體都好舒服㗎。係啊，好多謝盧醫師，多謝你。盧醫師，呢啲咧就係我嘅個見證啦。由我入醫院，由啲家人陪我入醫院，坐住輪椅，跟住咧就夜晚咧，我太太咧就同我去公園咧就解悶，我自己都好唔開心，直頭開心到咧都唔知個人都唔想做啦。日日都要人哋陪，都唔知嘥人哋幾多時間。後尾着咗對鞋墊之後咧，就開始行啦，行路都行唔到嘅，要我太太扶啊。之前未着鞋墊嗰時啊，後尾着咗鞋墊咧就試下落地行，推住個輪椅行咗幾日咧，跟住輪椅都唔使啦，
跟住咧就出街，自己出街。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嘅見證嚟嘅。